冬天一到咧，其實最容易就會覺得有皮膚乾燥、痕癢嘅問題啦。咁身體就好似缺水咁樣，不斷飲水咧，都覺得個人好乾喎。咁今日就為大家介紹一個滋陰健脾嘅湯水啦。咁咧，黃精咧就有滋腎潤肺啦、補脾益氣嘅作用。咁咧，佢可以增強免疫力、抗疲勞嘅。咁而赤小豆、薏米咧就有利水去濕嘅作用。咁紅豆咧係可以促進血液循環，淮山咧就有益氣養陰、補肺脾腎嘅作用。咁乾貝咧就有滋陰補腎、和胃調中嘅作用。咁而腰果咧入邊含有油脂咧，可以幫助潤腸通便。咁首先咧就將瘦肉切件飛水啦，咁其他材料咧就洗乾淨沥乾備用。咁我哋喺個鍋入邊咧加入水煮滾咗之後咧，就將所有材料全部放曬入去。咁等佢翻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轉細火煲個半鐘頭。咁最後再用適量嘅鹽調味熄火就完成噶啦。